你啊！冇兩蚊估得完佢，之前佢又咩啊？一個啫嘛。我講嘢，大學係2萬一個啫嘛。我係2萬我得2個啦，所以我即刻叫你噴，做咩唔噴？冇得噴佢啊！我估你啫嘛。因為佢話已經估你有喺度。冇。哇！屌你，我都中啊！射手我度。咁樣犀利嘅。你冇啊！喂，有咩感想嚟嘅咁撚樣？係啊，你噴過啦，認噴啦。中撚，都拍緊片嚟嘅喺度。OK。咪玩？係啊，就玩。搞咗啊！咁樣就玩嘅。哎呀，係啊。跟住我。哦，入咗，你先。係咁啊！係咁啊！我想問好清楚規矩嘅。冇。輸緊冇乜規矩。一次機會，一次機會啊！哇！你咪夾吸引到。冇俾佢睇啊！冇俾佢睇，係行嗰啲行。可以。我幾多冇先？佢3都係只係3個啫嘛。讀住先。3個啫咩？我唔係㗎，抽咗嘛。我唔識問喎。龜冇。哇！邊人咁黑㗎？點解你唔係嘅？一個唔係㗎，一個唔係㗎，玩埋都得㗎。點話梗係唔好啦，先4個你咪俾人分3個。係啊，好啊，梗係唔好啦。贏啊，中緊晒啊！好啦，拍你屌唔好我撚住先啊！我撚住啊！扭身翻咗嚟，我扭到。你個有佢哋冇？哇！好撚正啊！呢個位錄得。你個有佢哋冇？哇！得晒！哇！幾多隻揀我？哇！啲角度靚到爆啊！喂，點解 YouTube 啊？做咩啊？